弟兄姊妹早晨。我都感謝神睇見神喺俾我哋教會裏邊嚟到係工作特別咧係喺短宣嘅服侍上邊好感謝神。過呢幾年咧，我都見到神好用Gary 嚟到係幫我咧係帶南美洲，無論喺秘魯喺巴拿馬嘅事工咁我所以可以專心咧就做另外啲事工咁所以好見到神嘅祝福而且咧見到巴拿馬弟兄姊妹嘅回應咁我哋今年咧都有10多位弟兄姊妹報咗名要去，但係仲話有空位咁而且咧唔單止你去，我哋有啲幕後英雄喺度咧，都預備咗好多嘅教材即場嘅將門訓錄影，然後傳遞落去，跟住喺下邊嚟到教書嘅。其實係好多謝 Anita 嚟到係冒險將佢啲教導錄影晒落去咁樣咁我哋見到呢個係神興起嘅工作，當弟兄姊妹咧願意同我哋嚟到配合一同嘅成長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呢個喺聖靈嘅帶領下邊，咁所以咧我都自己攞時間，自己出機票，我都要飛落去咧1個禮拜嚟到係同教會嚟到聯繫，就建立2間教會嘅關係咁所以咧為我哋今次嘅行程嚟祈禱，我哋盼望咧唔單止係傳福音，唔單止栽培，我哋更加咧能睇一見咧前邊咧2間教會嘅配合之下咧，然後咧點樣使到當地嘅弟兄姊妹咧都能夠興起成為一間傳福音嘅教會，一間有心宣教嘅教會好需要大家嘅代禱呢一種嘅現象咧我成日用一個字咧就係咧呢種係一種嘅生命力，一種嘅生命力。一個有冇生命咧？一樣嘢有冇生命咧？呢朵花放喺度有冇生命咧？你點睇到啊？你有冇覺得有陣時候咧一個人翻到嚟見到個樣咧，佢死氣沉沉咁啊？咩叫死氣沉沉啊？而家廣東話嘅俗語死氣沉沉點講啊？我哋嗰代咧就話殘晒，而家呢代係用咩話嘅？你哋義樂團嗰啲死氣沉沉嗰啲係咩啊？客家話同埋福建話類似，叫做屎橋橋，屎橋橋咁啊，即係死啦慘啊咁啊！但係你見到一個人咧，如果有生命嘅活力，你見到佢點樣樣㗎？點樣樣㗎？即係你望到佢個樣咧，佢好陽光嘅喎，即係咧好力嘅喎，佢眼咧發光嘅喎，頭殼頂都有光圈嘅喎，當然唔係甩晒頭髮嗰種啦係真係覺得哇！你同佢講嘢，佢有動力嘅，佢有個氣勢喺度嘅，佢咧有一種嘅力量不斷嘅向前嘅。有陣時候咧，我去到我嘅 backyard 嘅時候咧，有陣時我真係好唔明係咩咧？即係好多地方都鋪晒紅毛泥㗎啦。硬係喺紅毛泥地中間咧，總係有棵嘢生出嚟。你有冇見過啊？即係唔係草地喎？草地梗係生啦。即係紅毛泥地中間咁，佢都整2棵出嚟。即係我諗緊啲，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好煩啦，係咪？成日要掹咗佢啦要處理佢啦。但你喺嗰度睇嘅時候咧，當我睇到嗰啲哇喺紅毛泥地中間咁都咁生棵嘢出嚟嘅時候咧，呢種叫做咩咧？呢種叫做生命力。有陣時睇一粒嘅種子，個殼好硬，但係裏邊嗰個植物嘅生命可以逼爛嗰個殼，然後穿過咁多咁深嘅泥土，甚至穿過上面咁硬嘅紅毛泥地，我哋用一個錘去鑿都要揼好幾下。但佢就係咁樣一棵咁柔弱嘅一棵嘅野草，咁幼咁亂，你大力啲踩佢都扁㗎啦。一手掹就斷㗎啦，但係佢居然有力咁樣掙開嗰個紅毛泥地，咁啊生出嚟。有啲喺條罅嗰度生出嚟容易啲咧，但係有啲係掙開個地咁生出嚟。即係你發覺哇！你見到佢嘅時候，呢種係力量，呢種好似一種好強嘅生命力喺嗰度。所以當我哋想嘅時候，究竟我哋基督徒，我哋作為一個屬神嘅人，我哋係有神嘅生命嘅人，究竟我哋有冇將呢種從神而嚟呢種嘅生命嘅力量嚟到彰顯喺呢個世代咧？究竟我活喺呢個世代嘅時候，人哋睇得見你係基督徒，我係基督徒，當睇到我嘅時候，佢覺得我哋係咪一班死氣沉沉嘅基督徒咧？定係話你哋係一班係有生命力嘅基督徒咧？係有影響力嘅基督徒咧？嗱，今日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彼得係好清楚講到有一個特別嘅字眼，你有描述我哋同耶穌嘅關係。第4節佢話主就係嗰個活石，
而我哋咧，第5節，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咧，嚟到主嘅面前咧，亦都係一個嘅活石，亦都像一個活石。當然耶穌呢個活石係單數字，我哋呢個活石咧係一個眾數字，因為你們係眾數。聖經裏邊咧好多時候咧，將到我同耶穌嘅關係咧，用同一個字嘅描述。不過咧，講到耶穌嘅時候係單數，講到我哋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嘅眾數。耶穌係神嘅兒子，我哋係神嘅眾子。耶穌係神嘅羔羊，我哋都係主所牧養嘅羊群。耶穌係萬王之王，我哋有一日同主同作王 Kings。正經好多呢啲咁嘅類似嘅講法，呢度就話耶穌係嗰個活石，我哋咧嚟到主面前都好似佢一樣，不過我哋係眾數，係一個嘅活石。咁呢段經文咧一路講咧就係話咧，呢段經文我哋睇落去就係話呢個活石，然後咧我哋被建造成一個靈宮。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好多弟兄姊妹或者好多人咧睇到經文嘅時候咧，就講到咧我哋係活石被建造成靈宮嘅時候，我哋之間點樣嚟到互相嘅配搭？因為咧你用石頭砌靈宮嘅時候咧，唔係今日咁當時建個宮殿嘅時候建屋嘅時候咧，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咁呢嚿石晾倒，跟住咧搽一層嘅紅毛泥，唔係搽倒一層紅毛泥再晾上去，即係咁樣樣。所以咧兩嚿石之間有一層紅毛泥隔住，咁就黐得好穩。當時代咧，我相信係未有紅毛泥嘅時候，佢哋兩嚿石之間要砌起上嚟要點樣樣啊？兩嚿石要磨，要夾啱個位。嗱，中國人咧，我哋有啲好出名嘅建築咧，唔係講石頭，唔係講石頭，講木頭。中國人都好出名嘅建築係點樣樣啊？成座建築物係冇一口釘嘅，全部用木做成係點啊？我哋話佢入嗰啲榫口，嗰啲榫位有冇聽過啊？嚇，咁牛個架咁呢度你笠落去，嗰度笠翻落嚟一揼。好玩，仲揾過用釘啊！當時佢哋用啲石嘅建造咧，好多時都係要雕刻嚿石、鑿嚿石，以至咧建咗上嚟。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講到呢度活石靈宮嘅時候，我哋講到咧，哇！咁我哋大家都係活石，所以彼此建造，互相嘅雕琢，互相嘅磨，以至咧能夠建造起嚟嚇。我係受雕琢，你係受雕琢，所以大家兩個石咧可以晾得起嚟，砌得穩，被建造嘅靈宮。講到我哋之間嘅關係，有人咁樣講法。有啲人咧就好強調咧，就講到咧係我哋同主之間嗰個關係，佢係活石，我哋係活石，點樣被建造起嚟？但係今次我再讀嘅時候咧，我發覺似乎彼得唔係講緊呢一樣嘢。我唔敢話頭先講嗰啲唔啱，不過我覺得今日我再讀呢段經文嘅時候，發覺啲唔同。呢段經文首先咧就喺一段經文裏邊一再嘅強調，彼得係引用緊舊約嘅3段嘅經文，詩篇118篇22節。以賽亞書28章16節，以到咧以賽亞書第8章14節，引用呢3段經文咧寫成呢一段嘅經文，將呢3段經文咧重組，將佢裏面嘅信息攞咗出嚟，重新排列強調一樣嘢，就係話咧耶穌係嗰個活石，但呢個嘅活石最先呢嚿石頭成為咗房角石頭，呢個石頭卻係咧其他人唔要嘅，其他人厭棄嘅。係嗰啲匠人、嗰啲個工匠、嗰啲工程師、建築師抌埋一邊，覺得呢嚿石冇用嘅。當人覺得冇用嘅時候，神話呢個啱用。我要揀選呢嚿成為嗰個房角石、嗰個奠基石，跟住咧我仲要砌埋呢一堆嘅石頭，其他石攞去砌埋上嚟，成為一座嘅宮殿，以至咧呢個人睇為羞愧、睇為冇用嘅石頭，而家佢係成為咗稱讚神、榮耀神嘅一個嘅石頭。你哋喺信嘅人就為寶貴。第6節，不至於羞恥，唔會拒絕唔要你，唔會覺得你難睇。第7節，甚至成為寶貴。所以呢幾節聖經引用咗舊約呢3節經文嘅時候咧，一再話俾我聽，強調一件事就係咧，同彼得嘅背景、彼得嘅書信背景有關係。當時咧，佢哋係開始，我哋一路提嘅彼得前書就係話咧，已經開始面對緊一啲嘅危難、一啲嘅信仰嘅考驗。雖然未係嗰個大逼迫嘅時候，但係咧已經開始有信仰嘅考驗。當你同人傳福音嘅時候，當嗰啲猶太人聽到你傳福音嘅時候，保羅哥林多前書話咩啊？呢啲係愚昧，佢哋呢度見啲神蹟，同外邦人講咧，呢個又係愚昧。講耶穌點釘十字架，我哋要求嘅係智慧。所以你同外人講信耶穌呢件事，講到耶穌嘅名嘅時候，人嘅反應係咩啊？
唔係一個接受嘅反應。頭先你聽 Monica 分享雖然個地方係一個好好傳福音嘅地方，但係咧有啲人好開心嚟接受耶穌，但都好多人覺得點樣啊？係唔關我事嘅，芸芸世界咁多宗教係咪？點解係要揀呢個咧咁？唔覺得信耶穌，耶穌呢位咁偉大嘅神、咁榮耀嘅主係寶貴？佢哋覺得呢個係抌在喺邊嘅，但係好奇怪，神就用呢個石頭嚟到建造起神要建造。好多人喺個石頭上面跌倒，第8節跌倒。呢個跌倒嘅意思就係一方面就係話咧，耶穌基督佢嗰個嘅佢嘅傳道，佢所講嘅説話，嗰啲人好難接受。佢哋覺得耶穌所講嘅係抵觸咗佢哋嘅信念，佢哋覺得 offend by Jesus， 即係耶穌基督所講嘅。你知道耶穌在世傳道嘅時候所講嘅挑戰所帶嚟嘅震撼，當時嘅猶太人、法利賽人覺得好難接受，唔容易。佢哋唔想嚟到被接受，佢哋唔想去接受呢啲嘅信息。耶穌用其中一段經文馬太福音21章咧，有用到類似呢個比方，嗰個匠人砌嘅石頭，而家神所揀選。馬太福音21章用嘅時候咧，耶穌係講緊一個比喻，一個叫兇惡園戶嘅比喻。有個有錢人去請到佢出去旅行，請人翻嚟打理佢嘅花園。當出咗去之後點樣啊？呢班人要霸佔咗呢個花園，霸佔呢個園子。最後點樣咧？呢個主人聽見咁點啊？派個仔翻嚟，要收翻呢個業權，收翻呢個租賃權。嗱，結果發生咩事啊？嗰啲人點啊？哇！個仔翻嚟要攞翻啲嘢，我哋利益受虧損點樣啊？做低佢咯，殺咗個兒子啦，係咪？你記得呢個兇惡園戶嘅比喻嘛？就喺呢段經文呢個比喻之後，耶穌加上一句：你睇下匠人所厭棄嘅石頭，而家就成日放個頭塊嘅石頭。耶穌有陣時所做嘅，對當時嘅人嚟講，覺得好難接受，好難接受。佢所講嘅道，佢行嘅神蹟，好多人詫異，但有極多嘅人反對。耶穌叫拉撒路復活，好多人讚歎呢個復活嘅大能，睇到神嘅奇異。但係第11章嘅記載，約翰福音嚟到福音12章咧，好多人因為見到拉撒路坐喺嗰度，佢哋就商議點樣啊？連耶穌都殺埋。你翻讀約翰福音11章12章。我當時就停喺哇，叫拉撒路復活，好大嘅神蹟。如果你同我今日見到耶穌叫人死人復活，哇！我哋即刻大復興信主啦，好多人係咪？唔一定。你12章話俾我哋聽，嗰啲人見到復活咗嘅拉撒路，佢哋唔單止要殺拉撒路，仲話要殺埋叫拉撒路復活嘅耶穌，因為佢哋坐喺度嘅時候，就證明咗呢一班法利賽人、呢班嗰啲嘅文士、嗰啲嘅祭司係錯嘅。佢哋覺得俾耶穌所做嘅反對，所以佢哋叛跌。另一個叛跌嘅原因就係話咧，佢哋係因為耶穌所做所傳嘅福音，佢哋因為拒絕嘅緣故、唔接受嘅緣故，到最後咧，佢哋要接受呢個永遠嘅刑罰。所以係預定嘅。呢個預定唔係話預定咗呢個人佢會滅亡，而係預定咗一個嘅規律。呢個規律就係話，如果你唔接受呢個嘅救恩，你唔接受福音嘅時候，你就係滅亡。你行上一條路嘅時候，你行上一條公路嘅時候，你可以選擇行唔同嘅公路，但當你上一條公路嘅時候，個目的地就係嗰度。你唔會行 A 嘅路，可以去到 B 嘅目的地。當然你條路轉彎可以嘅，係咪？你可以出翻嚟上翻第二條路可以嘅。但你選擇咗唔相信，嗰個預定嘅結局就係滅亡。呢個就係講緊呢個叛跌。所以好多人拒絕呢個福音，但係喺神嘅計劃裏邊，佢係揀選呢啲嘅石頭。咁呢個就係呢段經文所講嘅事情。但係當我再嚟讀嘅時候，究竟彼得點解要講呢一樣嘢？我讀就喺度問自己，究竟彼得要引用舊約嘅3段經文，你要講出耶穌係被厭棄嘅，以至後嚟，但係神要揀選佢，而且咧要將佢建造起上嚟，究竟講緊啲咩嘢？
點解彼得要講呢件事？當我從彼得個背景去睇嘅時候，當時代背景去睇嘅時候，佢正在面對緊考驗、信仰嘅難處。當時基督徒呢一班外邦人嘅教會，可能都被人覺得係睇唔上眼，係被厭棄嘅一群嘅人。咁多嘢唔做，去信耶穌，迷信咁蠢。禮拜日一早，睇下幾辛苦，坐晒喺度聽個人喺度咁講，都瞓多2個鐘啦嘛。1到6都翻工翻到咁辛苦，係咪？到完咗崇拜，仲要翻主日學，所以好多人唔翻主日學。點解啊？快都要茶樓霸位。我希望唔翻主日學啲唔係去飲茶，我鼓勵你翻主日學嚇。真係要翻主日學。不過牧師翻完主日學去茶樓冇位噶咯喎，唔緊要啦。主嘅説話靈糧緊要過飲茶係咪啊？冇信耶穌，你話今日幾悠哉悠哉，瞓一大輪，瞓到10點11點，飲茶，跟住出去行街買嘢，咁傻，坐晒喺度，一早爬起身，又未瞓夠，而家仲喺度釣緊魚，做咩攞苦嚟辛咧？信耶穌有冇啊？唔係大逼迫時候啊，不過我哋開始都感受緊一啲咁嘅壓力。你自己可能有個壓力，可能你啲朋友、你啲同事約你禮拜日去邊度啊？唔得啊，我翻教會啊。有陣時我哋都唔好意思咁講，唔敢咁講。我哋禮拜日就唔得閒咧，嗰朝啱啱唔得閒。我哋唔敢話俾同事聽，我嗰日我要翻教會㗎，係咪？我哋覺得呢個都好似話俾人翻教會臭臭地嘅。可能我哋都有呢啲嘅咁嘅情況。彼得係咪都遇到咁嘅情況？但喺個時候，彼得點解寫段經文？我覺得喺後邊有個動機，就係話俾佢聽：你睇弟兄姊妹喺呢個嘅信仰考驗嘅時代，我哋要企穩，我哋要將呢種屬靈嘅生命力彰顯出嚟。我哋要企穩，點企穩啊？你睇耶穌基督，我哋所信嘅主，佢當年都係被棄嘅石頭，不過佢企穩。佢願意成為神所揀選，人點睇佢，人厭佢，人抌埋佢一邊，唔緊要，最緊要神點睇我，係神揀選我。所以耶穌基督呢個第一塊嘅活石，第一個活石，佢企穩，佢將呢種嘅生命力彰顯出嚟。佢呢個被棄啊，佢呢個俾人抌埋一邊啊，唔係淨係話睇低佢咁簡單，係被釘喺十字架被殺啊，一個咁嘅場景。但係耶穌忠於神俾佢嘅使命，去企穩，結果靈宮被建立起嚟。所以今日你同我面對一啲咁嘅信仰生活上面嘅挑戰，我哋需要嘅係咩咧？嚟到企穩，好似耶穌一樣。所以其實當我再讀嘅時候，我發現到彼得係想將呢種嘅要為信仰喺受到考驗嘅背景後邊，個時代後邊，我哋要企穩，要活出個信仰呢一種嘅生命力，要展現俾我哋睇。所以喺呢段經文，其實我哋翻去前面第一章結尾開始，你發現到咧，可以連續用咗3個嘅比方。第一章結尾就係用嗰個種子嘅比方，你哋而家係有一個福音嘅種子喺你嘅生命裏邊，呢個種子係點樣啊？係基於呢個永不衰殘嘅道，一個活潑嘅道，一個有生命力嘅道。呢個活潑就係有生命力，所以用呢個種子成長嘅比方，你哋裏邊係有呢個種子，呢個福音喺你嘅裏邊，你信咗耶穌，呢個福音種子嘅生命力已經喺你裏邊。第二個比方，第2章一開始，上個禮拜陳傳道同我哋提過嘅一個嬰兒吃奶嘅比方，佢話你要愛慕神嘅説話，好似個 BB 仔愛慕奶一樣。呢種嘅愛慕唔使逼嘅，呢種嘅愛慕係點樣啊？係與生俱來嘅，係佢生命嘅需要。而因為渴慕奶嘅緣故，佢嘅生命就會不停嘅成長。而呢個嬰孩嘅生命力，同時又表現喺佢願意嚟到吃奶。我成日都掛住我2個孫，我最掛住佢哋係咩咧？就係我最中意做咩？就係餵佢2個食嘢，好開心餵佢2個食嘢。點解咧？佢好快喎食得，
即係有啲餵佢都唔食咧，個口唔擘開，你哋好猛嘅，食成個鐘都食唔到碗嘢，好激氣。我兩個唔係嘅，一食就一遞過去雀仔，擘大口真係咚，跟住已經擘大口遞你嘅嘛。咁啊飲奶咧就自己一早就捧住個奶樽，咪有陣時肚餓嘅時候就喊，一喊我離遠拎樽奶咧，佢即刻就笑，跟住搶過嚟，哇撲過嚟，呢種就叫做渴慕靈奶嘅姿態。弟兄姊妹，你翻到嚟要查經班，你個組長話：我哋今個禮拜小組查經啊，咁點啊？就可以告假嘅時候啦。如果生日會啊、咩旅行啊，梗係去㗎啦。查經喎、真係，如果飲茶就好啫。喂，查經啊，都係請下假咯。即係冇咗嗰種渴慕定話，哇！點解組長你咁耐都唔查經㗎？我哋應該要查經，我哋應該渴慕神嘅説話。哇！主日學老師，你真係，哇！你真係好，你將神嘅説話教到我哋。我每個禮拜渴慕翻主日學，因為點解咧？哇！嗰度就係神嘅話，一個豐盛嘅筵席。我渴慕個奶樽一舉起，未遞到埋嚟，我要埋去搶個奶樽，然後佢啜住嚟飲。所以嗰度用緊呢個靈奶嘅比方咧，同希伯來書講緊嗰度話你唔能夠吃奶食乾糧，嗰個完全唔同嘅比方。你唔好調翻轉話嗰度希伯來書講緊啲幼稚嘅食奶，成熟嘅食乾糧。而家呢度唔係講緊嗰度，呢度講緊一個渴慕。呢個渴慕係個生命嘅成長，一個健康嘅成長。一個細路仔病嘅時候點樣啊？或者你同我病嘅時候點樣啊？好快第一樣就係冇咩胃口，唔想食嘢，係咪啊？我叫細路仔唔肯食嘢，你知道唔妥啦。咁中意食嘅，而家病，所以我哋可能都係有啲屬靈嘅滯咗，定係咩病？世界感染嘅球流感，俾呢個世界感染拉咗我哋嘅心，所以對神嘅説話冇興趣。我哋求主俾翻呢種渴慕嘅心我哋。然後呢度咧就話係一個我哋就係活石。一個石頭，一個建築物被建造起嚟嘅比方，所以由第一章結尾到第二章呢一段嘅時候咧，彼得係連續用咗3個嘅比方，一個種子成長嘅比方，一個嬰兒喝母奶嘅比方，一個石頭被建造嘅比方。呢3個比方共同一樣嘢係乜嘢咧？就係嗰個可以成長嘅一個嘅生命。我哋係活嘅石頭，呢個活石係2個字。呢個活就係嗰個有生命嘅、帶住生命力嘅一個石頭。呢個生命嘅石頭就源於一個福音，一個活潑有生命嘅種子喺我哋嘅裏邊。我哋喺信耶穌嗰日，弟兄姊妹，呢種嘅生命、豐盛生命就已經喺你同我裏邊。然後我哋帶動我哋咁多年喺度追求、渴慕神嘅説話，我哋生命成長。而到後嚟，我哋透過我哋嘅侍奉，透過弟兄姊妹嘅配搭，我哋被建造起嚟。人睇見我哋。呢個係一個榮耀神嘅宮殿，冇錯。本來你嘅信仰我哋覺得睇唔起嘅，但係而家睇你嘅生活，而家睇你哋嘅表現，睇你嘅生命力，哇！你嘅信仰真係了不起。佢唔係再係用頭腦去分析你嘅信仰合唔合哲學，我相信我哋基督教好合哲學。唔係講我哋嘅信仰合唔合科學，我相信我哋嘅信仰同現今嘅科學定律冇違背。但更加緊要嘅，佢睇見你個信仰，我嘅信仰係將一種嘅生命力展現出嚟。呢種生命力係活喺呢個時代所需要嘅一種屬靈嘅生命力，呢種活石嘅生命力。呢個生命點表現出嚟咧？好似耶穌基督呢個活石咯。耶穌基督呢個活石俾人厭棄、俾人排擠、俾人拒絕、俾人侮辱、俾人輕視，甚至被殺。佢話：我要堅持我嘅使命。我要堅持，我活着喺度，我係被神所揀選。人可以點睇我唔緊要，我係活喺神嘅面前，神揀選我，我就要忠心完成神俾我要完成嘅嗰個使命。呢種係一種生命力，呢種生命就係我唔會因為有啲嘅困難、成長嘅難處，以致我就放棄。有陣時我哋發覺喺呢一代裏邊咧，好多人好容易放棄。有陣時我哋睇新聞，見到而家喺香港啲年青人俾阿媽鬧2句，又話要自殺，又話要跳樓。
你覺得究竟發生咩事咧？究竟發生咩事咧？有陣時我哋去到醫院，見到一啲重病嘅人，佢哋不停咁樣要掙扎，我哋要繼續生存落去。你有咩先生，有咩方法，有咩重嘅藥，你都醫好我，我要繼續生存落去。但呢一邊嚟轉過嚟，一個年輕嘅生命，健健康康嘅，少少兩句説話俾人話兩句，俾朋友笑兩句，俾阿媽話兩句，跳樓嘣！即係你覺得嗰種點解唔識珍惜咧？點解唔識堅持咧？點解咁容易放棄咧？弟兄姊妹，生命力表現喺我哋對於我哋嘅信仰，對於我哋呢個屬靈嘅生命，我哋唔願意放棄，我哋願意繼續嘅持守，甚至讓呢個生命好似嗰個種子個植物穿過嗰啲嘅泥層，穿過嗰個嘅硬嘅混凝土嘅土面，要開花結果。我哋好似個嬰孩咁樣渴慕靈奶，以至個生命喺自己裏邊不停嘅突破，不停嘅突破嚟到成長。好似呢個建築物經過好多嘅代價，好多嘅工作，好多嘅勞苦，以至建立起上嚟。呢個過程裏邊可以好多放棄嘅時刻，但係我哋唔放棄，我哋要堅持，我哋要堅持。呢種係嗰種嘅生命力。弟兄姊妹，論到屬靈嘅成長，好多時候真係唔係一朝一日。有陣時我哋唔係唔讀聖經，我哋有個2年讀經嘅計劃。我最近喺度聽到好幾個弟兄姊妹話俾我聽，牧師我又讀完乜嘢啦？我又讀完邊度啦？又讀完邊度啦？牧師我又讀完咗一卷書啦。牧師我讀完咗成2年嘅計劃讀完啦。哎呀，真係好感謝啊！聽見我哋好興奮。點解啊？呢個係生命力，因為你冇放棄。我諗在座好多人都試過開始讀聖經，為讀完一次㗎。我哋好多年前逼過好多計劃㗎，讀下咁點啊？半途而廢，係咪啊？好興奮，打開創世記就讀，哇！創世記真係精彩，讀，好雄心火熱，我一定要讀完到啟示錄為止，一定要讀。所以結果就創世記讀完就讀啟示錄就讀完啦。中間嗰橛唔知去咗邊度？點解啊？因為去到出埃及記都仲得，一到出埃及記第20章開始就即刻投降，嗰度開始頒十誡啦嘛。頒十誡都仲得，因為十誡要背噶嘛，係咪？使唔使背啊十誡？你主學班咩新舊約概論嗰啲啊，係咪要背㗎？咁但係到21章嗰啲真係講嗰啲律法。要點做，要點做，哇！真係嗰律法仲好啊，有得睇下。到利未記就真係慘啦，一開始就唔制，即係講五制啊，就開始就唔制，咁啊，就又殺物啊、劏物啊、殺物啊，咁啊，即係我哋劏雞都冇咁辛苦，你仲要咁真係，所以結果就讀完創世記讀啟示錄，咁我就讀完啦，有頭有尾啊，總之我哋中間好多嘢令我哋放棄。有陣時我開頭立志我要讀，我每日都要讀。好，我每晚定半個鐘頭出嚟讀聖經。哇！開頭嗰2日雄心火熱，我約埋我小組嘅弟兄姊妹 hold 我哋 accountability。到時打電話你讀咯喎，嗱我而家讀半個鐘頭啦，你一齊開始讀啦嚇。半個鐘頭再通電話讀完未？咁啊，哇！約埋個人齊心同心合意夾手夾腳。好啊，呢個應該要俾啲鼓勵。頭嗰2日得，個3日得，第4日咧。可以聽到，個電視有啲聲音幾吸引嘅喎。嗰首歌我識嘅嗰首歌。而家真係追嗰個劇追到咩啊？來自星星的你啊！我冇睇過啊，我淨係日日聽收音機，日日都講呢套。哇！又吸引幾多人？我未睇過，即係我係咪要睇咧？咁其實我有睇過另外一套叫《星星的孩子》，就係講嗰啲自閉症嘅兒童。話佢哋係星星的孩子，因為睇得見摸唔透，捉摸唔到佢哋諗緊啲咩，捉摸唔到講啲咩，所以香港電台咧有一套45分鐘嘅電視劇集，就係拍訪問呢啲家庭，叫做《星星的孩子》。你要我可以 show 俾你睇，喺我 iPad 裏邊。但係呢個咩來自星星的你有冇睇過？但係日日開車聽收音機都人哋都講緊呢一套。咁係咪你讀緊聖經嘅時候，又星星啦，又星星啦咁？
係咪咁咧？你發覺真係要堅持落去啦，容唔容易啊？唔容易，係唔容易嘅，弟兄姊妹，真嘅。屬靈生命嘅成長一啲都唔容易，生命成長係一件好精彩嘅事，唔係咁容易嘅事。但係當我哋要持之以恆，繼續唔放棄，唔放棄，哇！你就見到你嘅生命成長，呢個就係生命力彰顯嘅其中一樣嘢。唔單止成長之後嘅生命力嘅彰顯，就係你能夠堅持落去咧，呢個已經係一個生命力嘅表現出嚟。所以弟兄姊妹試下，今晚立志，我每日15分鐘讀聖經，每日讀15分鐘。如果你真係每日讀15分鐘，我相信你1年可以讀聖經一次，順序咁讀。如果唔得嘅，你出年話俾我聽。如果我仲在人世嘅話，你每日讀15分鐘，試下。你每日讀15分鐘咧，大概都可以讀到5章到7章嘅經文一日。我唔係叫你逐個字慢慢讀，係你好似睇報紙、睇雜誌、睇小説咁樣讀。比較快嘅速度，大概2分鐘、3分鐘讀完一章聖經，一日15分鐘讀到5章到7章嘅經文，1年讀得晒㗎啦。我冇呃你㗎，計個數㗎。一本聖經係1189章，1189章，一年有365日。你一日讀4章咧，300日就讀完成本聖經一次，有65日可以放假。所以一日讀5章咧，仲快啲。試下，你堅持落去。呢個係生命力，神嘅生命就可以建造喺我哋上邊。呢種生命力就係咩咧？佢就話咧，我哋第5節呢度嚟到主嘅面前，就像活石。呢個活石嘅生命力變喺邊度咧？會被建造成為一個靈宮。呢個建造唔係我哋自己做，係神將我哋建造埋一齊。神將我哋建造埋一齊，係一個嘅靈宮。呢個靈宮係點樣樣啊？係能夠將神嘅榮耀彰顯出嚟。呢個靈宮呢個字咧，其實喺原來嘅文字咧就係一個房子 oikos 一間屋。喺原來希臘文裏邊有另外2個字咧，係講到一個宗教嘅建築物。但彼得度咧唔係用嗰2個字，佢講一個宗教建築物，係用一個嘅 house， 一個嘅房屋。而呢個字咧，其實喺舊約新約裏邊咧，好多時都係指咩咧？就係指到唔單止指你個家庭，係指到神嘅子民。神係要將我哋建立起嚟，成為一群神嘅子民。神要將佢建立起嚟咧，透過呢群神嘅子民，好似一個屬靈嘅宮殿建起上嚟咁樣樣。人哋離遠睇見，就睇見呢個宮殿嘅宏偉，睇見呢個宮殿後邊都代表嘅神嘅同在。我冇時間講1個鐘啦嚇。然後最後佢就話咧，我哋要做一個祭司，獻呢個屬靈嘅祭。我生命力就表現喺我哋互相被建造嚟到榮耀神。我哋要成為一宮殿，讓神能夠住喺裏邊，彰顯神嘅同在。我哋嘅生命都表現喺咧，我哋有屬靈嘅祭獻喺神嘅面，唔係世俗嗰啲人，唔係嗰啲外邦人所拜神嘅時候獻隻雞、獻隻豬、獻隻牛、獻隻羊咁簡單，唔係猶太人獻祭咁簡單。我哋獻緊一個屬靈嘅祭，因為我哋係一個活石。喺聖經裏邊有好多嘅祭，詩篇第4篇第5節，我哋可以獻公義嘅祭；詩篇50篇14節，我哋獻感恩嘅祭；詩篇51篇，我哋獻上呢個悔改嘅祭；以賽亞書56章第7節，我哋用禱告嘅祭；何西阿書14章第2節，希伯來書13章第15節，用感恩讚美係嘴唇嘅祭；腓立比書第4章18節，我哋用一個愛、支持、饋送。保羅話：你哋嘅饋贈成為一個馨香嘅祭。我哋愛心幫助支持弟兄姊妹，呢個係馨香嘅祭；支持宣教士，呢個係個馨香嘅祭。我列咗好多喺度，你翻去自己抄。我哋唔係教主日學，但係見原來我哋可以獻呢啲屬靈嘅祭，我哋嘴唇感恩嘅祭，我哋喺神面前懊悔改嘅祭，呢啲嘅祭成為一個祭獻喺神嘅面前。當我哋有啲嘅祭，每次翻到嚟，同心合意敬拜，用心嘅唱詩敬拜禱告，我哋反省，我哋去互相嘅幫助，用愛心支持弟兄姊妹，呢啲就係一個個嘅祭。當我哋活出呢啲生命，活出啲生活嘅時候，呢個就係一個有生命力嘅活石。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將呢種生命力展示出嚟。最後有一個嘅故事做一個結束。有一個皇帝去到
參觀一個嘅城。呢個城咧被宣稱係一個最堅固嘅城。咁當呢個皇帝，如果冇記錯叫 Spartan， 呢個皇帝去睇嘅時候咧，佢就問呢個城嘅主人：呢個城被號稱係最堅固嘅城，不過好奇怪，我見唔到你有城牆喎。呢個城冇城牆點係堅固啊？呢個城嘅負責人就話俾皇帝聽：你見唔見到我身後嘅呢一隊嘅士兵？佢哋每一個士兵就係一塊嘅磚頭，成為我呢個城最安全，保護呢個城市，一個城市係最安全嘅一座城。我哋係咪每一塊嘅活石？唔係一個有物質嘅宮殿，但有一日耶穌基督能夠指住我哋話：你哋就係我嘅活石，使到呢個城，使到呢個宮殿，將神嘅榮美彰顯出嚟。我哋一齊祈禱，求主耶穌使我哋經歷你生命嘅大能，讓我哋讚嘆你生命嘅大能，更不俾我哋立志將呢種生命嘅活力嚟到彰顯出嚟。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